係政府俾佢哋哦。啲人買唔使識㗎嘛，俾你啊。嗯。呢度好靚啊！你睇呢個露台，跟住入主人房，係啊，唔會俾㗎，俾嘅，俾嘅。佢哋去睇屋租都俾啦。係一個主人套房，衣帽間，菜嚟。嚇？係啊，400幾萬買間呢啲其實都抵嘅。你香港買唔到咁嘅樣。買唔到。好啦，去另外一間房啦。好光猛地，你望出去個景又好啊。有個廁所嘅。咪最緊要俾阿師傅望下佢喺邊間個方向好啲先。呢度有個。而家望出去咧就係、呢度咧就係、飲茶嗰度嚟嘅。咦？可以影到咁耐嘅？1分10幾秒，20秒喎。我真係覺得好奇。係喎，覺得好舒服喎，入到嚟。嗱，你。